邊個屋企裏邊有咁樣嘅佛牌攞嚟賣俾我，我全部都收嘅。呢一塊叫做 Jatukkam Stamp 2530年，係由當年嘅坤審 Pet 阿贊過旁、阿贊管噴聯合其他師傅一齊開光嘅第一代金屬 Jatukkam。呢一期市場上邊咧稱呼佢做郵票，因為佢尺寸咧同郵票非常之接近。咁而家咧，我帶大家嚟睇下究竟應該點樣辨認呢塊牌。嗱，首先拎起塊牌嘅前邊，我哋咧會見到一個類似四面神咁樣嘅一個法相，但係其實咧佢係 Jatukkam 嚟嘅。嗱，首先咧我哋要記住塊牌嘅牌帽係乜嘢法相啦。跟住Jatukkam嘅天神，佢嘅眼啦、嘴啦，甚至乎係佢頭上邊嘅一啲好似皇冠咁樣嘅嘢，都好清晰嘅。好啦，將塊牌反轉過嚟，後邊咧會有Phaya Long Da La Hu，亦都係好多Jatukkam迷知道嘅符紙上邊嘅嗰個法相，會有8個唔同嘅拉虎啦。嗱，睇下個牌身嘅側邊，呢度呢啲線，真牌咧一定有嘅，無論多無論少。下邊嘅字啦，啲字唔可以黐埋嘅，而且每一隻都係好獨立、好立體，而且好清晰。Brotamada 咧係三角形裏邊乜都冇嘅。最後仲有個小故事想講俾大家聽。當年呢一尊佛牌喺製作過程裏邊咧，融化咗好多幾百年嘅舊廟同埋舊鋼筋喺度。相傳有幾條係鬼王嘅鋼筋，而當日喺佢哋融化呢一啲古老金屬攞嚟壓模嘅時候，在場嘅工人同埋信眾有好多都見到有兩尊好似2層樓咁高嘅鬼王喺個工廠度行嚟行去。而呢30幾年嚟，呢一塊牌喺市場上邊有好多關於辟邪啦、瞓得唔好啦、撞鬼啦嘅人佩戴咗之後，精神狀態變得非常之好，亦都冇再唔舒服。如果你哋任何人屋企有 Stamp 2530或者係Jatukkam嘅2530的話，隨時聯絡我，下邊有我嘅電話同埋 WhatsApp，多謝你哋。